係啦，咁啊，我揾到啲好嘢啊，咁我試咗得嘅，咁啊同大家分享啊嘛。咁啊，查經裏邊嗰啲信息咧，我大大話話咧我都經歷過嘅啊，咁所以咧就我講嗰時係實牙實齒嘅，因為我唔係齋噏，我真係攞嚟用過噶嘛啊，咁而佢對我有用啊，咁啊同大家分享啦啊，咁啊提一提啦，咁啊其實聖經一路以嚟咧都係你用另外有幾個睇法啊，嗱正經啲咁講咧就。其實聖經就係上帝嘅觀點，佢係睇呢個世界嘅事嘅觀點啊。咁就嗱，咁啊有人講一個觀點，咁可以聽下啫嚇。咁啊信唔信得過啊？你信得過，你咪試下咯嚇。咁你試得多得嘅，咁你咪繼續試咯，係咪？嗱，咁呢個就你可以話係信心嘅開始啦嚇。咁啊，另外一個就冇咁正經嘅睇法，我時，但係咧就幾有啟發性啊。就咩咧？其實聖經咧就好似藏寶地圖咁樣，係啦。如果你跟住佢去揾咧，你就揾到佢講嗰啲嘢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就你當佢係藏寶圖咧，咁睇咧可能會比較合理少少啊。對一啲比較即係中意用頭腦嘅人咧咁嚟睇聖經，可能幫助你啟發你發掘到聖經裏邊啲真理嘅喎咁你當佢藏寶圖啦，你唔好當邏輯或者其他嘢去睇佢啦因為佢寫嗰時佢係有意思嘅，但係嗰個意思咧係好深沉嘅。如果你冇上帝嘅心咧，你係睇唔到嘅咁所以咧我係好中意睇聖經，因為咧裏邊收埋好多上帝嘅真理喺裏邊好咯，好啦，咁咧就同大家溫一溫咁好快啦咁而家我哋已經去到第5章啦喎。咁頭3章已經講咗咁長時間，即係講人原來佢即係上帝做咁多生物植物即係呢個世界宇宙原來人咧一個咁複雜嘅東西因為點解上帝用佢自己嘅樣去做佢哋噶嘛，佢哋應該係有神嘅形象，不過即係大膽講句，都冇乜邊個喺地球人即係有上帝嘅形象因為個個都墮落晒啦。咁唔單止啦，即係亞當夏娃嘅下一代就哇，直頭係不堪入目啦咁到該隱就將殺咗亞伯啦咁該隱嘅後代都唔係好人原來一代傳一代咁就一路咁墮落落去咯噃咁但係真係幾時咧？你睇聖經佢都有伏筆嘅，最尾嗰句先係最重要。原來當賽特去到最尾嗰時生咗第一個仔之後，哇咁就開始啲人就求告主名咯喎。啦，咁賽特就生咗以拿士之後咧，啲人就開始投教主名啦。好咯，咁咧就去到一章咧就第5章，通常咧啲人睇到第5章咧係我哋叫家譜咁我諗中國人都有呢個習俗即係除咗猶太人之外咧，中國人都有個習俗。如果你嗰啲大嘅姓氏咧有個廟咧，通常都寫住嗰啲族。即係邊個生邊個，邊個生邊個，哇！一路追溯到唔知如果姓文嘅話咧，就可能係文天祥係嘛咁就即係話你個姓咧，基本上都好大意義嘅，因為都知道啦，原來你係某某大將軍或者某某名人嘅後裔喎所以你個姓氏嗰個姓咧其實有意思嘅。但係喺猶太人嚟講咧，佢哋嗰啲名咧即係比較，即係你好難話用個姓去睇得到咁所以咧就佢哋係有族譜嘅咁咧第5章咧就係族譜啦。咁就哇，真係佢一路讀落去咧就一大堆人名一大堆出生日期幾時生仔幾時過身咁樣。咁就第5章就係講呢個族譜咯喎。嗱，咁你睇個族譜，而家我即係 show 咗喺個screen 度啦咁就你見到亞當就生賽特賽特就生以拿士，以拿士就生該南，該南就生馬勒列然後馬勒列就生雅列雅列就生以諾，以諾就生馬土撒拉，馬土撒拉就生拉麥，拉麥就生羅亞。OK， 好，
咁就嗱呢個支派好明顯啊，即係講到係賽特啦嚇。但係你記唔記得亞當有2個仔啊？唔係亞當其實有3個仔嘅，只不過其中一個就殺咗另一個嚇。阿該隱咧就殺咗亞伯，所以咧間接上亞當當時啊得翻2個仔嘅啫啊，一個咧就叫該隱，一個就叫賽特。咁呢個族譜咧，你睇落去咧，你就知道，咦係賽特嘅族譜嚟嘅喎。當然都係亞當嘅族譜。呢個族譜咧係冇咗該隱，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族譜就有意思啦。好咯啊，咁通常咧個個睇到呢個族譜都拗晒頭，究竟佢上帝想同我哋講乜嘢咧？嗱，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呢個族譜上帝想同我哋講啲咩咧？好，今日我就唔讀晒啦嚇，咁啊因為好多數目字嘅，我就讀幾個俾大家聽嚇，咁啊等大家聽一聽，咁然後咧嗰啲真正嘅數目字就喺個熒光幕上面嚇，咁啊如果你係做開數據分析嘅話咧，裏邊有好多學問嘅，你留心睇咧，裏邊有好多嘢可以講嘅啊。咁咧就好快咁讀咗即係讀幾個啦嚇，等大家明白佢嗰個層次 pattern 係乜嘢先喎嚇。咁啊第5章嘅第1節啦嚇，咁啊亞當嘅後代咧就記在下面啦。咁啊當上帝造人嘅日子咧，就係照着自己嘅形象樣式做嘅，並且造男造女。喺他們被造嘅日子上帝賜福給他們，稱他們為人。OK， 咁啊，當亞當咧就活到130歲嗰陣時候咧，就生咗一個仔，形象樣式都和自己相似喎，就給他起名叫賽特。咁啊，亞當生賽特之後咧，又在世800年啦，並且生兒養女啊。亞當咧就共活咗咧930歲就死了。咁啊，賽特就活咗105歲生咗以拿士。咁啊，賽特生了以拿士之後咧，又活咗807年，並且生兒養女。咁就賽特共活了912歲就死了。嗱，咁下邊嗰啲咧就數目字就 show 晒出嚟啦，我唔讀啦。咁我一跳去21節就話。以諾咧就活到65歲生了馬土撒拉以諾生馬土撒拉之後咧，就與上帝同行咗300年啦，並且生兒養女。以諾共活咗365歲。25節，馬土撒拉活了187歲，生了拉麥。馬土撒拉生了拉麥之後咧，又活咗782年，並且生兒養女。馬土撒拉共活了969歲就死了。拉麥活到182歲生咗一個仔，就給他起名叫羅亞，說這個兒子必為我們的操作和手中嘅勞苦安慰我們。這操作勞苦是因為耶和華詛咒地啊。咁拉麥生了羅亞之後，又活咗595年並且生兒養女。拉麥共活了777歲就死了。羅亞500歲生了閃含雅弗。咁就其實呢個就成個第5章咧，咁就完啦。基本上咧就係亞當嘅族譜咯喎。好啦，咁你好快咁提點下裏邊有啲字咧真係好有味道嘅喎。嗱，第一件事不斷重複又重複，係啦，咁就我哋係用神嘅形象做噶嘛，係啦。喺第5章嘅開始，當佢講族譜嘅時候咧，其實雖然亞當係第一個，其實第一個係上帝上帝，然後生亞當，亞當嘅生賽特，係啦。咁所以咧，人咧係照着神嘅形象做嘅，係啦。咁賽特亦都係係跟住亞當嘅形象嘅，所以賽特個名咧即係喺聖經呢度話咧，就話佢用即係話同佢相似啊嘛。生咗一個仔，形象樣式和自己相似，就給他起名做賽特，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係上帝嘅
種啊，就係傳咗俾亞當，上帝嘅種由亞當亦都傳咗俾賽特。頭先提過係冇咗該隱嘅，即係該隱咧係冇亞當嘅樣式，唔同佢相似，咁啊更加唔使講，就同上帝更唔相似啦。咁所以咧喺呢度已經上次已經講過話，呢度已經分開兩個支派啦。一邊咧就係有上帝樣式嘅，一般係冇嘅。咁亦都之前講過，賽特係用即係開始求告上帝嘅名啊嘛。咁所以咧呢個支派咧基本上啊都係 call on the name of the Lord， 即係話稱上帝嘅名嘅呢一班人係啦。咁啊而且呢個唔係呢個唔係一個族群嚟嘅喎，係一個家譜嚟嘅嚇。呢度講咗唔知有10幾代啦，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族譜係一個有另外一個名稱講呢個族譜嘅，就係敬虔嘅後代啊，係啦。咁亦都上次提過啦。如果用信上帝為即係當係基督徒嘅標誌嘅話咧，呢班就係基督徒啦。即係有上帝嘅心嘅人啊，OK 好啦，咁我哋將佢啲年歲啊、嗱出世啊列咗出嚟啦，佢幾時離世啦嚇，佢生第一個細路嗰陣時嘅歲數啦，同埋佢最後嘅壽歲咧就列咗喺呢度嘅，係啦。嗱裏邊好多學問嘅嚇，咁就如果你有心睇咧，你要發現啊長壽嘅秘訣嘅喎，啊你都發現當時啲人哇差唔多成1000歲咁犀利係嘛？真係因為當時啊，即係人冇咁複雜嚇，最多都係即係食咗個禁果，即係最多就即係將個鑊卸咗俾隔離嗰個。我哋啲罪咧都係啲好簡單啊，所以咧我哋啲命咧係好長嘅啊。咁到而家現代咧，你會發現啲人啲命咧越嚟越短啦，係啦。咁啊同埋你睇到嗰個歲數嘅趨勢咧，啲人嘅命咧越嚟越短嘅。尤其是去到挪亞嗰陣時候咧，你就會更加清楚當時嘅人嘅歲數已經係可以話短命噶啦，係啦，因為犯罪太多嚇，罪孽深重啊，可以咁講啦。嗱，咁我哋一跳就跳到點解我就跳咗好幾個去到以諾咧咁，因為喺即係個 pattern 好簡單，就係佢講佢出世啊，幾時生仔啊，養兒育女之後又幾時死啊咁樣。咁但係去到以諾佢加多幾句喎，係啦，佢就話以諾啊，與上帝同行300年喎，係啦，interesting。咁啊，以諾有幾多歲咧？睇個表你就知道365歲，係啦。但係佢只係同上帝同行咗300年，係啦。咁啊，有65年，即係佢冇同上帝同行喎，即係究竟個轉捩點喺邊度咧？又係佢生咗第一個仔，係啦。當以諾生咗第一個仔，65歲嗰時生咗仔之後，先至覺悟，同賽特一模一樣，係啦。賽特又係生咗以拿士之後，先至投告主名，係咪？咁以諾咧，亦都係啦。嗱，除咗佢係投告主名之外，佢仲做多樣嘢嘅。佢話與上帝同行300年，係啦，即係唔係淨止哇上帝即係幫手咧，佢唔係淨止求告啊，佢直頭行埋出嚟嚇，即係話咧與上帝同行300年，又係生咗第一個 BB 之後咧，佢哋就開始覺悟啊，係啦。咁啊，其實喺呢度都可以同大家講下見證。其實我信主咧，都係我仔3歲嗰時我信主嘅。亦都可以講話啦嚇，其實再之前我哋即係有一個甩咗噶嘛。咁所以其實係嗰段日子咧，即係你可以話對人生嘅檢討啦嚇。到你生咗第一個仔嗰陣時候，你先知哇係原來生個仔咁辛苦嘅喎，係啦，湊仔更加辛苦。咁啊，再回想翻下，咦，我哋啲父母都係咁樣湊我哋嘅噃，即係所以咧喺賽特喺以諾加埋我呢個都係生咗仔先係信主，因為嗰時先真正深刻明白人生意義啊。所以咧喺以諾咧呢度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啊。
佢係與上帝同行300年，當佢生咗第一個 BB 之後，好啦，最妙就咩咧？喺裏邊就係可能我讀漏咗一句唔好意思，就係以諾與上帝同行上帝將他取去，他就不在世了。喺24節我又讀漏咗24節。佢意思即係話咧，原來以諾咧係冇經歷死亡嘅，係上帝直接接走佢嘅，係啦。咁所以咧好似以諾就好短命得365歲其他嗰啲900幾800幾而因為咧就係上帝將他取去，係啦嗱，上帝將他取去嘅意思如果你話從基督徒嚟講，我哋叫被提係啦。喺聖經嚟講咧，一個係以諾，第二個就係摩西仲有一個叫以利亞，係啦。呢3個人咧都係冇經歷死亡痛苦而直接去上帝嗰度噶咁所以咧以諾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嚟噶，喺舊約嚟講好咁就咁即係其實你睇得出咧，就係喺賽特嗰陣時候，啲人只係求告主名，但去到以諾呢一代咧，佢已經唔係齋噏咯，直頭係生活樣式都與上帝同行，呢個先至係真真正正神做人嘅本意佢想做到咧之後係have a easy life 你跟住上帝走，上帝所應許嘅嘢都會一一兌現，只不過係人唔聽話，咁就你唔聽話就好似該隱咁佢做嘅事即係大家都估到係乜啦，咁而都不堪入目，係啦。咁而上帝嗰啲祝福咧該隱係得唔到嘅，因為你要我都話係藏寶圖啊嘛，你唔跟住個藏寶圖，佢點樣揾到寶物咧？係咪？咁該隱冇跟咁所以佢攞唔到咯咁但係賽特好似成呢個族譜以諾嗰啲跟嘅，咁咪攞到咯呢個好道理好簡單啫即係唔係特登上帝要罰人唔係上帝留翻啲好嘢你跟嘅，咁你咪可以好似呢班人咁樣，哇！好似以諾咁樣，連即係唔使瞌埋眼咁就去咗上帝嗰度啦咪幾好咧？係咪？好咁繼續即係同大家讀埋後邊嗰啲先好啦咁佢就殺咗唔係佢係生咗馬土撒拉呢個人咧，可能要下一次我再講呢個人亦都係好重要。然後生咗拉麥，最重要就生咗羅亞，係啦，生咗羅亞。咁羅亞大家都知啦咁就佢係洪水羅亞方舟嘛，佢係做洪水即係聖經咧真係識計數嘅喎。如果你年份計加埋咧，佢係夾得埋嘅即係話咧當時寫聖經嗰時啲人係識計數嘅而佢嗰個年份咧計咗出嚟係1656年即係話亞當出世之後1656年洪水就到啦。OK 好咁同大家就講一講呢個家譜，亦都好簡潔地即係提出一兩個比較深入啲嘅，就係原來佢哋呢一班人咧全部都係敬虔嘅後裔嚟嘅喎，係啦。亦都提過啦，咁其實呢度有即係其實係即係上帝用該隱嗰段嗰個細嘅家譜咧，就同呢個大嘅家譜咧做一個對照嘅，係啦。咁冇上帝嗰班人咧，哇打打殺殺啦，係咪咁有上帝嗰班人咧就列晒出嚟啦，頭生諸如此類。好咯，咁究竟好啦，咁而家我哋聖經就讀完啦，咁而家就即係個家譜都喺我哋面前咯，咁即係對我哋有咩意義咧？咁或者轉個角度嚟睇啦咁如果你用上帝嘅角度就呢個就叫做敬虔嘅後裔，係啦。咁你發現呢個敬虔係後裔，如果你記得喺我哋用路加福音嗰陣時候咧，當講到耶穌嘅家譜嗰陣時候咧，就係呢一個家譜咯。前面嗰節就係呢一節嚟嘅噃。哇！原來咧上帝嘅即係對亞當嘅祝福
千千代代一路去到主耶穌基督，全部都係主耶穌係喺呢個族群出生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家譜係好有意思嘅啊。咁啊，但係遲啲你會明白咧，呢個家譜嘅重點其實唔喺 DNA 嗰度，係啦，重點係佢哋係跟上帝嘅呢班人，係啦。咁所以咧到以後啊，雖然啊我哋未必係即係可能啊，即係我哋已經係可能係賽特唔係該隱嘅後裔嚟嘅喎，分分鐘未必喺呢個家譜裏邊，但係個重點其實唔喺個 DNA 嗰度，重點就係究竟你明唔明白點樣跟上帝？只要你跟上帝，基本上我哋都算係屬於呢個族譜嘅啊。好啦，咁我再轉一個角度嚟睇，尤其是用中國人啦就係嗱，即係比較現代少少啦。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咧，就係富不過三代啊，係啦。咁譬如話當然啦，我唔係一個有錢人啦嚇。咁譬如話一啲好有錢嗰啲人咧，其實佢哋其中多咗個擔心嘅，佢就擔心就係話咧，我呢啲財富咧當然啦，唔使問啦，一定係傳俾下一代㗎啦，交俾下一代。究竟下一代可唔可以承托佢繼續傳落去下一代咧？嗱，呢一種係絕對係祝福嚟嘅啊！咁你有財富，咁你即係多資源，咁當然係比起冇資源嘅，即係個 easy life 啲啦嚇，即係容易啲啦嚇，即係好嘅開始啦。咁但係哇，即係就算中國人都有一句話富不過三代，咁其實咧真係好難嘅喎。你唔好話一代都難啊！你話仲要可以傳到第三代，係咪更加難咧？咁嗱，富不過三代呢個名稱咧就講到財富嘅啫。咁其實仲可有，即係如果一個家庭嚟講，仲有好多嘢可以傳俾下一代噶嘛。譬如話勢力啊、名譽啊、地位啊，係咪啊？咁所以呢啲東西啊，究竟我哋可唔可以傳到俾我哋下一代？其實都係即係 keep 真係即係棺材蓋一冚，你都唔知道下一代發生咩事。咁所以當我哋個族譜可以咁樣寫到落嚟，好似即係亞當呢個族譜賽特一路寫到落嚟嘅時候，如果你係嗰個老祖宗咧咁當你係亞當咧即係當然啦，佢梗係睇唔到挪亞啦因為佢900幾歲就走咗啦咁挪亞喺1056年先出世，佢梗係見唔到挪亞啦。咁但係如果亞當能夠明白原來佢個後裔係可以去到挪亞，哇厲害！不有個咁樣嘅孫係咪老懷安慰咧？係啦，咁所以即係從上到下咁睇我哋嘅枝葉嗰陣時候，哇呢個嘆為觀止，真係老懷安慰啊！即係如果你係亞當嘅話，或者係再講多句，如果你係上帝嘅話。你見到呢一班人，你都老懷安慰啦嘛，係咪咁所以但係點樣能夠一個楞一個可以一路都唔甩嘅咧？係咪賽特即係厲害咧？家教或者係乜嘢嘢令到連到唔知第幾個代個孫以諾仲厲害添與神同行，點樣教出嚟嘅咧？先教到啲咁樣嘅子孫咧？你估下？你有咩方法咧？其實係冇方法嘅，唯一你只係帶到即係你嘅子孫去到神面前，等佢明白，原來有上帝，原來上帝一路都祝福緊我哋，等佢要佢哋明白點樣跟從上帝，咁樣真先可以死得眼閉啊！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族譜咧，從上到下係啦，都即係有呢個咁樣嘅意味啊！調翻轉頭係啦，由下到上如果我係挪亞啦，是但一個，哇！原來我阿爺即係唔知第幾代嘅阿爺以諾，哇咁厲害㗎！再講翻起賽特更厲害係啦，再講賽特嘅阿爺爺係上帝我唔知你大家有咩感受原來名門望族嚟嘅喎咁我哋都應該警惕少少，
做翻個即係屬上帝嘅子民啊嘛。咁所以即係尤其是而家我哋現代啦即係好講個人權利啊，我哋唔講就係講自己嘅啫又唔講上邊嘅喎又唔講下邊嘅喎即係你就會做咗好多愚蠢嘅事。當你有呢一個家譜族譜嘅觀念嗰陣時候咧，你嘅生命就再唔一樣啦。因為今日咧已經時間長啦，如果你見得到裏邊仲有啲秘密嘅，如果係一個長壽嘅秘密，如果你留心下啲數目字咧，你可能發現到一個長壽嘅秘密如果你知嘅話咧，你就留低個 comment 喺入邊我同你對一對睇下你揾唔揾得出長壽嘅秘密，或者我下次開估啦。OK， 好，下次再見，拜拜。